Hello，咁大家好啦，今日又係我 Fox 啦。咁突然之間出一條咁樣嘅流片呢，就係為咗少少嘢嘅，就係新嘅一個作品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喺我一個學生手上做嘅，係啦。咁我同佢呢，就話名一下學生啦，咁啊半代工半佢做咁啦。譬如有少少嗰啲唔係太見到嗰啲 detail 位就佢做嘅。咁其他有啲位就我做啦，但係即係見光嗰啲位打數我做噶啦。咁因為係我嚟送俾人嘅，所以佢就想佢做得靚啲咁樣嘅。咁呢個 job 係點解會接到翻嚟呢？咁大家睇到側邊隻手啦。咁其實隻嘢非常之大隻嘅，OK。咁點解會接到翻嚟？我亦都拍呢條片呢，因為呢，有某幾間模型嘅鋪頭啦。咁呢個學生呢，揾佢哋代工之前呢，就問佢啦，即係揾我哋代工之前啊，叫做咁就問幾間啦，跟住都話唔肯接。咁點解唔肯接呢？佢就講咗一個好笑嘅笑話啦，就係話因為啲件太渣，即係嗰啲膠太唔靚啊，所以就唔接。咁其實大家會知道一樣嘢，中意模型嘅人係唔會計嚿膠有幾爛或者點樣。咁其實反而係隻嘢有幾多嘢可以玩到啊！呢樣嘢係我嘅大前提啦。OK，咁我就一見到呢隻嘢，即係初頭係散件咁啦，跟住我就二話不說，我就話加燈改燈啦。嗱，咁而家呢一張相呢，有張 thank you 卡呢，就係嗰個學生就俾我嘅，寫俾我嘅。咁我亦都係人生裏邊第一次收到一張咁嘅 thank you 卡啦，係啦。咁佢呢隻咁嘅飛船啦，咁其實有片嘅，陣間我就會播片出嚟㗎啦。咁而家暫時咧，我口述少少嘢啦，係啦。咁呢啲咧就去搞嘅，去搞嗰啲 refresh 嗰啲咁嘅嘢嘅，係啦。咁去整嗰啲 detail 啦，呢啲 detail 就去做嘅，係啦。嗰一點點啊，嗰啲 detail 位就去做嘅。咁隻嘢好大隻㗎啦。咁佢啲膠料就咁樣啦，係啦，就係美國公司啊，係啦。嗱，咁其實呢啲等下先。咁就呢度啦，改咗燈啦，改到我死下咯。但係好好玩，真係好好玩。即係我真係好多謝呢個學生啊！如果唔係呢個學生，我諗我呢一世都唔會掂到呢隻嘢。咁呢一個效果呢，就係升空效果嚟嘅，係啦。我就將佢做咗一個地台升空地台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呢，要着燈先睇到咯，即係光嘅時候先睇到啦。如果你話黑，佢本身隻飛船着燈其實唔係好睇到嘅。咁呢啲件我已經噴咗一啲珍珠色上去嘅，都係做一個啦，自己溝嘅又係。咁梗係呢度少少透明件啦，同埋我想交代翻大家呢，所有透明件呢，任何邊一件都係喺底度噴入去嘅，就唔好噴個表面，係啦。如果噴個表面呢，就冇咗我呢個咁嘅反光效果噶啦，係啦。咁因為我如果加燈呢，咁其實我做一啲漸變效果落去嘅，係啦。嗱，咁樣有啲漸變效果咁樣嘅 ，OK。咁跟住而家都二話不說啦，咁都拍即係講一陣廢話。咁其實我點解會接到呢隻嘢一個遊歷呢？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就其實呢隻嘢真係好好玩，係啦。咁我而家俾少少呢段我拍嘅俾你哋睇下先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呢一個場呢，就係模型谷啦，就係呢個觀塘模型谷，係啦。咁就係咁啊，隻飛碟。咁因為我而家係用錄緊自己嗰個 screen 咧，所以就不能撳其他掣，係就係咁啦。OK， 我亦都係好懶，唔想 cut 片，唔想成。咁大家可以睇下 O 唔 OK 啊，靚唔靚啊咁啦，係啦。咁呢度第一條片啦，跟住第二條咧就我叫我後期叫學生幫我影嘅，咁咧就再正啲嘅，大家留心聽啊。咁入邊我採用咗咧七色燈，慢變七色燈同埋快變七色燈嘅，係啦。咁個效果咧就會真係好似飛船嘅感覺，係啦。
咁大家不妨呢，上網揾下呢隻嘢啊，呢隻嘢真係好好玩。但係呢隻嘢如果連埋運費，連埋所有成，好似唔知都要成千幾蚊嘅，係啦。咁我自問我就唔捨得咯，係啦，因為我呢隻嘢玩咗3日就起咗貨，咁真係好唔值咯喺我心目中，係啦。但係好回味呢隻嘢，係啦，玩就非常之好玩，真係好好玩，係啦。呢隻嘢真係非常之大隻，同埋土地問題，所以就想買翻嚟玩都唔得。咁呢一條片最主要係想同大家分享呢一隻嘢。咁之後呢，我就會做一隻千歲鷹，亦都會做一個太空嘅地台嘅。咁我希望夠時間做埋片出嚟俾大家睇。咁如果唔夠時間，我都唔太大有辦法㗎啦。係啊，冇乜辦法。如果係咁就。咁我哋睇完呢條片呢，就會 stop 咗佢啦。好啦，咁就完啦。咁呢，大家可以不妨去睇下呢隻嘢啦，自己上網係啦，真係好靚啊！呢隻認堅靚，我認真覺得堅靚，係咯。咁好啦，咁大家呢一part 咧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希望大家都係嗰句啦，中意我呢條片啦。咁唔該隨手幫我撳翻個 like 先啊，唔該。咁如果我見到有真係好多 like 嘅話呢，我就會拍隻千歲鷹噶啦。做呢個太空場景啦，同埋做埋隻千歲鷹嘅都係類似咁樣嘅着燈嘅效果噶啦。OK，咁呢一隻嘢叫咩名呢？叫《星空奇遇記》係啦。咁睇下你哋俾幾多 like，俾幾多讚。咁你哋就會必然得到啲乜嘢嘢啦。OK，係咁多啦，大家下次再見。